Bingo 主打韓式烤肉，重點係呢個一人烤肉軌道送餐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店內路軌貫穿咁多個座位，手機點餐之後，個餐就會由呢架小列車送到你面前，全自動化操作，夠晒衛生。呢度嘅牛肉三拼套餐咧就最受歡迎嘅，就有呢個美國嘅牛五花、牛小排同埋嚟自澳洲嘅肩胛牛柳啊，咁啱晒各位牛魔王啦，就可以配呢度多款嘅自家製醬汁咧去調味嘅。不如試下個牛五花先啦。好啊，好，加少少黑胡椒碎上去一齊燒嘅話咧，就可以中和佢嘅油膩感啦。嗰個油香咧係好突出㗎。燒完之後咧，成個味道咧更加立體。嗱，呢度嘅牛小排咧就精選咗牛胸前肋脊。第6去到第8節嘅肉，咁呢部分嘅肉咧就係肥瘦適中啊！我哋都可以用下佢哋自家秘製嘅燒肉汁，嗱，比頭先嗰個肉咧係再紮實啲喎。再試埋呢一個肩胛牛柳啦，咁呢一個部位咧做嘅運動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咧脂肪都少啲嘅。我覺得如果點埋呢一個香草蒜蓉燒肉汁咧，咁嗰個肉味應該係會更加豐富嘅。點埋個汁之後咧，可以更加 juicy 啊！嗱，每份套餐咧都可以配一個咧韓式牛肉雜菜湯，又或者係粟米椰菜絲沙律，夠晒豐富啦！Bingo 空中列車烤肉人氣牛肉三拼套餐，原價132蚊一份，抵食價88蚊。咁抵嘅價錢就可以一次過嘆3種唔同口感嘅牛肉，即刻嚟輪住買搶啦！